大家好，咁歡迎嚟到 No Rest Club 第二集。咁我哋 No Rest Land 嘅團隊咧，終於嚟到英國啦。好似發緊夢咁啊！即係可能加上有啲 jet lag，而家有啲眼瞓咧。愛丁堡有藝術節，成個氣氛都真係好唔同。我發覺其實呢個節要搞真係好難。我哋有3000幾個 show 喺度睇，有一啲懸浮嘅魔術，我睇到佢條線啊！我睇到條線之後我就，我 feel 到佢 feel 到我。如果之後譬如大個咗之後咧，有機會睇啲 magic show 咧，我都會盡量享受，俾佢呃咁樣嘅。我覺得佢叫自己做城堡實在太有信心，然後再入去，哇！呢度就係咯，呢度就係。不過我都想講咧，我覺得我係超嚴重 jet lag 嘅，我係即係我直頭有啲想 jet lag 度有少少想講翻第一個問題，文化差異啊！我哋翻去。精台得嘅嚟，精台得嘅頂住，精台嚟得嘅嚟，精台得嘅嚟頂住，精台得嘅嚟，精台得嘅頂住，精台嚟得嘅嚟，精台得嘅嚟頂住，頂住，頂住。好，我哋今日喺愛丁堡做呢個 podcast 嘅。咁咧，我係 Oscar， 咁我係原劇場英國分部嘅 Helka 啦。International，係。好，咁所以我喺英國接待大家嘅時候咧，我發覺唔係全部人都係嚟過英國嘅喎，係嘛？係啊。有啲係邊個係第一次嚟英國㗎？第一次去歐洲。係啊。有冇嘢第一次嚟歐洲？係。第一次衝出亞洲。好，你我都係。有咩分享？有咩分享講下先啦。我都唔知有咩講，但係我第一次即係我哋搭嗰架旅遊巴啦，跟住中途落站啦，好深印象就係我去男廁，因為我長頭髮啊嘛。平時我去香港男廁咧，好多人望住我嘅，即係會嚇呢個男廁係女廁啊咁樣。跟住但係去到英國咧，去到啲廁所咧係冇人理我嘅，係呢個係哇個文化差異咁大嘅可以。補翻少少 background 先，我哋嘅行程就係咧，我哋嘅大隊就係由香港搭飛機去到 Heathrow， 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係喺 Heathrow 一齊搭 coach， 就沿途上嚟愛丁堡，咁我哋係差唔多搭咗8個鐘嘅，咁所以喺中間咧就會停咗2-3站，就係可能呢啲休息啦，係啦，休息嘅時間。所以頭先呢個經歷係頭先搭車嘅時候 break 嘅時候遇到嘅。係啊係啊。哦，OK。咁其他人咧係咪？其實我覺得都好香港咯，我覺得英國，尤其是我哋搭嗰個 coach 嘅時候咧，小師老師叫我哋你望下呢度香港嚟嘅咁樣，即係類似講呢個，我覺得係喎，啲馬路又好似喎，啲行人天橋又好似，哇嗰啲貨咪香港啲貨車咯，即係沿路我覺得都好似，但係嗰種文化嘅唔同咧，我覺得係我覺得係香港嘅比例比較少咯，即係你嗰樣嘢咧唔係呢度先有。係香港比較少，因為咧我又想講翻我之前做欖球賽嗰啲啤酒妹咧，因為嗰個真係全部都外國人嚟㗎。其實嗰一刻我咁樣跳翻嚟諗，我都覺得我嗰下好似去咗外國㗎，但係其實佢係香港嚟㗎嘛，只係嗰啲人或者佢哋所製造出嚟嘅氣氛會令到你有呢個感覺咯。但係其實我覺得同香港都好似，我又唔覺得似，好唔同，我又覺得好唔同。貴啲咯啲嘢，都係啲嘢好早閂咯。而家香港啲嘢都好早閂啊，5點幾閂門啊啲嘢，7點冇晒鋪頭開門啊，除咗餐廳之外，係喎，仲有巴咯。我好欣賞而家你哋呢個 jet lag 嘅狀態，我將嚟呢個 podcast 好好。我冇喎，你隔離嗰個有啊嘛。我就覺得有似同有唔似嘅地方嘅，即係其實我哋頭先都講啦，話我哋會搭旅遊巴啦，8個鐘啦，即係由頭即係 Heathrow 開始就去愛丁堡啦。其實一開始 Heathrow 嗰啲路咧，我覺得係好似嘅，即係會覺得其實嗰啲路牌嘅藍色啊，或者嗰啲側邊嗰啲牌咧，其實都係好似，就差唔多一樣添嗰啲係。但係一路去咧，就由好似城市啦，去到一個郊區嘅地方。其實我依家咧到愛丁堡到埗之後，依家第2日，我都唔覺得自己係一個現實嘅世界。我覺得自己因為嗰啲建築咧好多好似 Harry Potter 咁啦，但係又有啲咧好似喺啲圖書，即係我以前細個睇嗰啲圖書嘅建築物，見到
就喺呢度出現咯。嗰個就會覺得其實我都唔係好習慣依家見到嘅嘢，即係頭先我哋去咗National Gallery 嗰邊，即係好多人啦，然後有好多雜技睇啊，咁跟住就好多好靚嘅建築，我覺得我自己去咗好似發緊夢咁啊！即係可能加上有啲 jet lag，而家有啲眼瞓咧，好似去咗唔知邊度咧，好似發緊夢。但係其實我已經喺呢度第二日咁樣咯，即係未係好習慣嗰個眼睛見到嘅嘢，然後就係咁樣咯，即係仲習慣緊嗰啲人啊，全部都係外國人啊，然後原來咁啊，就發生咗咯咁樣。因為頭先我哋都有講到咧，就係可能有啲人係第一次嚟啦，有啲人係嚟過啦。邊個係嚟過愛丁堡藝術節嘅話？咁嚟過其實會唔會覺得睇慣咗，會覺得係冇乜特別啊？定係有冇嘢想分享？可以啊，可以啊。本人都有少少 jet lag。因為我嚟嘅時候已經係11年前啦，所以好唔同。我覺得啲嘢新咗，即使嗰啲好歷史嘅外牆啦，覺得佢輕微有翻新咗。喺我印象裏面，因為我嘅當年去呢，係好似我記得我手提電話係冇 SIM 卡嘅，應該淨係靠一個相機仔影相嘅啫。跟住之後就好記得嗰陣時暗啲嘅愛丁堡，冇咁光嘅。然後街頭表演係超多嘅，即係任何時候係滿晒嘅，直到4點前呢，嗰條 Main Street 係好熱鬧嘅。然後我嗰陣時依稀咧，仲係記得未有中式嘅餐館嘅，係啊。即係中設都冇嘅，但係開始頭先我哋住嘅附近咧，有條街有啲有啡啊，有啲泰式 massage 啊呢啲咧，我記得嗰陣時係好似冇嘅，冇呢啲。都世界會變咯，即係我都幾新奇嘅，即係會覺得係啊係啊，但係仲觀察緊咯，因為第二日嚟係啊，同埋冇感覺原來咁大風㗎，係啊，係咯係咯。我講兩句啦，我就7年前嚟嘅應該係，咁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嗰啲麥當勞啊、KFC 啊嗰啲已經換晒自助落單啦，咁樣，咁但係咧去到 Main Street 嗰個藝術氣息嘅濃厚咧，我覺得係不減嘅，即係我哋住呢度咧同主要表演場區嗰邊咧有少少距離啦，呢邊我會覺得未係咁感受到，但係我哋今日經過翻嗰啲我哋表演場地附近嘅嗰啲環境咧正，即係真係成條街啲人就喺度派傳單啊，所有廣告牌其實都係啲 show 啊，咁我想問下大家認唔認同呢樣嘢啦？認同啊，係咯，即係嗰個藝術氣息係好濃厚咯，係好正咯。我係阿威啦，咁我係前年嚟嘅。個唔同就係我前年嚟嘅時候咧，係純粹一個遊客嚟睇戲。今年咧係跟一個團隊嚟做嘢。個感覺係當我變成一個團隊嘅時候咧，我發覺好多角度我以前覺得好理所當然喎，作為一個遊客，應該係要咁啦，應該係要咁啦。但係而家嚟到咧，原來係都幾唔同嘅喎。咁雖然2年啫，但係因為譬如做嘢，你會發現原來入台嘅時間可能係好悶嘅，可能係，但係響所有嘅安排啊，原來係好多嘢要去處理嘅。咁我覺得咧呢2年即係前後咁樣去睇咧，我發覺其實呢個節要搞真係好難。我哋有3000幾個 show 喺度睇喎，上次嚟嘅時候咧都睇咗差唔多20個 show。今次我相信係難啲嘅，可以睇到呢個數量，但係好似頭先阿 Willis 咁講，嗰個氣息係不減嘅，係就係咁啦。我都想講話，收俾你。我咧上次嚟愛丁堡咧唔係 Fringe， 但係純粹就係嚟真係嚟觀光咁樣啦。我發現咧愛丁堡有藝術節，成個氣氛都真係好唔同。除咗本身喺街上面已經多咗好多人會，好似 Willis 咁講派傳單啊，或者有一啲street 嘅一啲 art form 出現嘅之外啦，係 busking 之外啦。之前咧我嚟嘅時候咧，
會有好多私營嘅活動，例如嗰啲私營嘅 bus，係會好多人嘅。跟住嗰啲 Ghost Bus Tour 會好多人嘅，摸嗰隻狗個鼻咧，好多人走去摸嘅。但係我今次呢2日行嘅時候咧，我反而見到呢一啲好傳統嘅旅遊景點係冇乜人嘅，啲人係真係會轉晒去睇 show 咯，感覺即係可能你天日潭門口就會係好多人堆咗喺度，你可能唔知道佢係一個表演場地，但係當你見到一個地方出邊好多人聚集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哦，佢就係一個表演場地啦。而佢唔係單一個兩個，佢係成條街都係，度度都係咯。所以對我嚟講都幾同我上次嚟愛丁堡都好唔同，就係藝術節緊嘅時候同埋藝術節不是藝術節嘅時候，成件事都好唔同。我又講下啦，我上次嚟20年前啦。我頭先我都有一個好夢幻嘅感覺，因為其實20年前嗰日係帶一班學生嚟，咁係啦，嗰陣時喺演藝學院，今次好似係班學生帶我嚟咁咯。嗰個感覺都幾夢幻，就咦發生咗咯喎！即係咧第一集嘅時候懶威咁，我就有少少策劃嘅，但係好似咦咁樣發生咗係喎，即係我冇着咧，但係我都覺得咦我眼前嘢係咪真實嘅咧？有呢個咁樣嘅感覺。至於嗰個地方，即係話有一啲足跡會認得到，即係因為始終其實佢呢個國家呢個城市嘅優點就係佢唔會俾你有啲嘢亂咁喐晒嘅，佢點樣都要留低一啲嘢嘅。正如好似我哋今日睇嗰個 show 咧，即係喺個古堡裏邊，雖然有啲朋友仔咧喺度 criticize 佢唔可以成為，佢唔可以叫做一個 castle，佢未夠格咁啊！呢間佢講下啦，但係就你會見到有歷史咯。咁但係嗰啲歷史其實所謂嗰個夢幻就係原來20年前我行過呢度，我哋喺行嘅時候就200年前咧，其實應該都有人行過呢度噶啦，即係嗰一種人嗰種轉移、嗰種生命、嗰種延續咯，而呢一個夢幻咯，而其實亦都多謝你哋呢啲時刻真係可一不可再噶啦。我點知仲有冇另一個20年又有班學生啫？即係咪啊？所以呢件事我覺得我要記低佢。好，因為今日我哋都去咗睇呢個 show 啦，就係一個叫 The Secret Room at Lauriston Castle， 咁係一個魔術 show 嚟嘅。魔術 show 好，係啊，即係我哋今次嘅第一個團體活動，係大家都睇過魔術 show 係嘛？冇有現場睇未？睇 American Got Talent。係因為今次呢個魔術 show 係佢分咗3段啦，咁我哋每一個小組就入去一個細嘅房，咁就有一個魔術師同我哋比較親密同埋近距離咁樣表演啦。大家嘅反應同埋迴響都好唔一樣，因為我發覺我嗰組咧同埋其他組咧睇同一個 show 咧，其實個感受都好唔一樣，可能係都係觀眾嘅氣氛、魔術師嗰陣嘅個 background 就係咧，我哋係會15個人一個 group 啦，咁我哋呢度好明顯就多過15個人啦，咁所以 eventually 我哋係有15個人一齊睇啦，然後另外我哋仲有6個人咧就係 join 咗其他出邊我哋唔認識嘅 random 嘅觀眾一齊睇嘅，咁所以咧嗰個分別就好大啦，因為我哋係即係我個 group 就係喺嗰個15 group 自己人嗰個 group 啦，咁跟住咧我哋變咗我哋自己啲反應咧又會即係可能我哋自己本身熟啦，又會比較大膽啲啦，跟住我哋又有啲有啲特別興奮嘅觀眾啦，跟住我哋又會特別咁樣啦，係咯，補充下特別興奮嘅觀眾。我自己睇咧，因為咧我自己英文唔係好好啊嘛，即係其實我好 focus 咧嗰個表演嘅魔術啊，即係其實我都深刻都知道發生咩事嘅，跟住哇你點變㗎？我係完全係入晒哇，
心裏面話話聲嘅係，同埋加上咧，佢係古堡嘛，我第一次入啲古堡睇都哇話話聲，即係未睇過啦，第一次見到就覺得哇好刺激好興奮。補充資料先，補充資料就係咧，我哋嗰個入咗去嗰個 castle 之後咧，我哋係會分別去3間唔同嘅房睇3個唔同嘅魔術師去做3段嘅表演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兩個係同時入去啦，但係我哋係睇唔同嘅房睇緊唔同嘅魔術師嘅演出嘅。對於我呢，我覺得有一個好大嘅發現就係我哋唔可以諗住，等我睇下你點做先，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即係你想知道佢嘅秘密啊，咁即係想知道佢嘅秘密係好正常嘅，但係你唔可以真係知咯，唔可以淨係咁諗咯，因為佢會剝奪咗你嘅快樂㗎，就好似因為佢有3個啊嘛，第一個嗰陣時咧我就睇啦。咁睇到一半覺得哇好神奇，我好想知佢點做啊！直至到我睇到佢個破綻，跟住之後咧，佢對於我嚟講冇咁開心咗㗎。我睇得我冇呢個即係我拆穿佢，哇！但我係由頭睇得好開心㗎，因為完全入咗去啊嘛我。因為咧，我嗰個位咧，我睇到有一啲懸浮嘅魔術，我睇到佢條線啊，跟住我即刻我 feel 到。我睇到條線之後我就，我 feel 到佢 feel 到我，跟住佢即刻好快就完咗個 trick 佢，跟住我就覺得唔係幾好，咁樣唔係幾好啊，所以跟住第2、第3個 show 我全程投入去俾佢 flow 啊，跟住係睇得好開心噶，即係對於我嚟講個感受爭好遠啊！你唔去，你淨係去跟佢帶俾我嘅節奏，同埋佢俾我嘅bro 個 mind bro 係咁樣咯，會我好好奇啊，因為咧我係即係自己圍內15個人一組個 team 人，咁我就睇到咧成日都捉住我女。但係我好奇另一組嘅人睇嘅時候係點樣？哇！呢個真係好特別啊！即係咧，因為咧，首先我哋嗰組咧，我哋有一半係自己人啦，另外一半咧就係一啲外籍人士啦，有台灣人啦，有英國人啦，有大有細嘅，有大有細啦。咁佢哋一行入去咧已經好 decent 㗎啦，佢哋即係好直㗎啦，條腰骨咁樣啦，即係。然後咧係會令到我哋有少少，仲要一開始個 show 開始之前咧，其實已經有工作人員同我哋講係唔好吝嗇你嘅歡呼聲啊，你哋嘅嗰種情緒噶嘛。跟住但係你對住一啲英國人士，而又有啲台灣人好腼腆咁樣咧，係會令到我哋有少少斯文啲，即係唔想影響個國際啊，即係唔想影響香港嗰個旅遊嘅形象啦。即係嗰啲有啲凳坐嘅時候都會係啦，咁樣啦，即係不斷都喺呢度搞一輪咁樣啦，所以係會有啲已經係冇你哋嗰種熱情啊！我哋嗰邊係冇人坐啊，我坐啦，即係仲要有大有細啊嘛！我哋嗰邊咁就會好尷尬。咁呢一 round 讓咗俾個細嘅，咁下一 round 就要讓俾個大嘅。咁我哋呢邊就會好推近啲。我哋嗰邊就着重於喺個文化交流度多過喺嗰個表演度咯。同埋對於我嚟講，我哋最 magic 咧，一定呢個 video 可以再傾下睇個 show 嘅內容啦。但係 for 於我咧，我覺得最 magic 嗰個位咧，我有時都唔係睇緊佢個表演嘅，我睇緊嗰個 castle 嘅嗰個環境啊。對我嚟講係最 magic 嘅，即係哇嗰度有個密室，個密室係點樣嘅咧？入邊係點咧？即係呢個係我覺得最 magic 嘅位係。好少見啊嘛，香港我哋見唔到呢啲，跟住就係咁喺度望，然後我就發現我已經 miss 咗一個魔術啦。係啊，我又睇緊個環境咯。係咪佢個歷史裡面有講到話書房嗰度係咪有講到話其中一代嗰個屋主係 carpenter 係嗰啲，所以佢會諗去整呢個暗門啊，嗰隻窗好遠，以為係嗰隻窗，但係其實裡面有個螺旋梯，俾啲人俾啲僕人咧偷聽，又話翻俾佢聽嗰啲內容係點啊？補充完啦。呢啲即係香港難做嘅就係佢 site specific 啊，佢一定要喺呢一個咁嘅環境底下，
咁所以我覺得佢聰明嘅地方，即係老實講，佢啲魔術就真係或者有睇過魔術嘅人，其實好易拆穿嘅，就係或者都係啲好司空見慣嘅魔術嚟嘅，唔係特別嘅。咁但係唔係做得差嘅，係啊。咁但係嗰個特別之處係佢將呢啲嘢擺喺呢一個環境入面，佢分3個小隊行唔同嘅路線。其實佢一開始有一段 briefing 已經鋪排緊一啲嘢，咁令到啲觀眾容易啲進入。咁好似加埋佢 transit 中間咧，佢好巧妙，仲用緊某啲房間去做一啲介紹個房間啊，你睇下啲畫係咁樣嘅，斬開咗一半啊咁樣，咁就等你就算等都有嘢做。咁作為觀眾就即係好似都幾 satisfy 喎，成個過程咁樣。咁同埋就係如果講翻啲魔術就係，我反而覺得頭先講話有冇拆穿佢嗰樣嘢咧，即係對我嚟講，我就算知佢個 trick 係點，我覺得依然好睇嘅係我睇個魔術師嘅表演能力，佢嘅節奏啦，佢可唔可以吸引到啲觀眾啦？就算我明知佢只係撻個手指做個聲咁樣。咁但係嗰樣對你嚟講唔 magic， 但係佢嘅表情啦，佢嘅節奏啦，佢點樣 draw 到你 attention 啦，嗰啲先至真正係 magic 咯，我覺得。其實點解初第一場 show 會揀係 magic show 嘅？好啊。其他有冇人想再講下？好啊。咁你講先。好啊。好。你係馬仔，我係馬仔，英國分部嘅 helper 都係。我覺得係開心嘅，因為我以前細個睇電視咧，就係啲 magic show 啦，有幾種嘅，但係一種就係你睇完成個 show，佢做完之後咧就完噶啦。但亦都有一種咧，做完個 show 之後咧，字幕 roll 噶，佢俾翻嗰個破綻你睇，佢做翻俾你睇，咁我冇咁好睇嘅。所以當我如果之後譬如大個咗之後咧，有機會睇啲 magic show 咧，我都會盡量享受俾佢呃咁樣嘅，呢次都係。尤其是當第一個 show 咧，我好榮幸咁俾施老師督咗出去，做魔術師嘅 helper，咁我企喺佢隔離，我盡量有幾秒鐘，我想嘗試望近啲，你到底邊隻手指喐緊咩咧咁樣嘅。咁但係佢真係好快，我睇唔到。嗰3分鐘係好享受咁樣企喺隔離，OK。同一時間少少驚啦，因為佢英文我就真係聽得唔係好晒，咁但係我都盡量享受。咁佢都好就我哋嘅，佢都問我哋你哋香港嚟係聽得明，咁咪 OK 啦。咁啊希望你哋 enjoy 得晒成個過程。跟住就佢用好好聽嘅英文一路咁樣做落去。咁啊我都一路 yes no yes no 咁樣 OK 嘅。咁就所以嗰幾分鐘咧係享受嘅，即係比較呃。係咁點解會揀magic show 係第一個 show 咧？首先我自己都好興奮啦，第一次大家一齊去一個外國睇第一個 show 啦。咁因為之後嘅時間，大家都會各自，譬如你睇 house program， 你會有你自己感興趣嘅節目。咁我自己就覺得愛丁堡係一個好多歷史文物保存得好好嘅地方。咁就諗有冇一個地方係遠少少，又有城堡，又有 show 睇咧？咁真係有喎！兒童佢仲要係本身呢一個節目係 for 小朋友一家大細睇嘅。咁我就覺得我喺度睇個 house program 有冇一個 show 係，因為我自己會有啲策略就會諗。你哋應該好少有機會搭一程巴士離開個市中心，然後入一個城堡去睇一個節目。我糾正，我哋係搭咗一程飛機，然後再搭一程巴士。係啦，然之後我哋再搭多一程巴士咁樣，係啦。咁我自己就覺得景色同埋演出會佔一半咯，即係好少。我哋如果喺香港睇 site specific， 其實我哋可能已知我哋有去過嗰個地方添，只不過將嗰個地方變成係一個你可以變咗表演嘅場地去感受。但係佢而家係一個海邊嘅城堡喎，同埋頭先即係佢好似一個細個嘅城堡啦，但係轉條罅出去，嗰條罅望出去係一個咁大嘅海景，咁我就覺得哇，好值得帶大家一齊去睇，一種小郊遊。頭先我聽到咧有人話，即係唔知邊係咯個城堡，係個個都滿意嘅。係啊，我想聽下喎。係咯。邊個咧？又點乜嘢城堡啊？家朗。拜拜。係。8點單啦。
我覺得佢叫自己做城堡實在太有信心。城堡啊！你第一下諗到聽到 castle， 你會諗乜嘢啊？迪士尼嗰等啦。跟住我一去到落車啦，我話呢個係城堡，唔係我哋落車嗰度係未見到嘅。跟住Jackie 就話：咁嗰啲都要俾啲女僕住下噶嘛。好啦，咁啊行入去啦。跟住雷老師咧就話：再行入去先係㗎。咁我就 OK，咁我就好期待啦。一路個頭喺度惡啦，就喺度揾邊度有啲高啲嘅樓都冇嘅咁樣，跟住淨係見到樹。跟住佢哋去廁所，咁我哋行入去啦就話。然後再入去，哇！呢度就係，呢度就係，呢度就係，好啊！呢度係咩啊？但我要問佢一個問題，我想知道咧，即係英文嘅 castle 咧，其實同我哋如果我哋用廣東話講城堡，其實佢係咪有啲差異咯？我會問。即係因為例如我去歐洲其他地方咧，有一啲佢都係 name 嗰個地方係 castle， 但係你都係見到佢好似一個大啲嘅豪宅咁樣。我對於 castle 嘅就係佢要靚咯。或者咧，我有見過一啲係即係佢好似嗰啲棋，即係嗰啲黑白棋咪有一等 tower 嘅，即係我都有見過咁樣係幾座咁樣，又唔係尖頂嘅幾座咁樣企咁嘅樓，我都覺得城堡即係好似係有皇室喺度住過嘅。但頭先嗰度我感覺上就好似係有錢人咯。然後有錢人輸晒啲身家，所以賣咗呢等嘢咯。我個感覺去到就係咁。我都有呢個感覺。我哋咪頭先一轉彎行出要好出先海邊嘅，咁有條直路嘅。我覺得後面嗰啲草地，我覺得佢有機會真係拆咗。我有諗即係想像嘅，因為佢個土地咧，好似係有啲方形。係啊，有啲凹咗落去。但係其實因為唔好唔記得喎，佢係因為有時真係你嗰個係咪直屬血統而叫嗰個係 castle 啊，抑或係 palace 啊，抑或係 mansion 嘅。即係所以呢個咧，我哋又可以再考究一下。同埋唔好唔記得喎，呢度係 Scotland 喎，因為喺嗰個簡介嘅時候咧。佢有諗過係好明顯唔記得個名啊！Queen Mary Queen 係 Mary Queen 係Scotland 係嚟佢係啲遠房親戚咧，就因為其實呢個城堡嗰個特色就係佢哋呢個城堡嗰啲主人咧都好似有啲 magic 咁樣啊，就算到佢咧Queen of Mary 咧。佢應該會俾人釋放㗎啦，會喺英國度翻嚟啊！咁所以其實可能因為呢度都係始終係 Scotland 啊，咁可能又同嗰度即係英國嘅城堡又有啲分別，但係確實又真係幾值得考究嘅。因為譬如我哋愛丁堡嗰個城堡，你就見到係城堡咯，因為嗰種宏偉。係啊，我一直以為城堡都係會有條河包住佢嘅。即係護城護城河。係啊，我一直以為咁樣先叫落嚟咁。側邊有海喎，係啊，係海喎，但係佢都冇包實佢個海。佢咁啱起咗喺個海隔。我哋研究下係咪城堡就一定有條河包住啊？係啊，佢點樣維持嘅？佢點樣先可以叫自己做城堡？我突然間咧諗起一個好無聊，即係咧我 castle 咧見到呢個字最多咧就係我 Google 咩見到青山公路。跟住咧，因為我係英文版啊，即係佢中英對照咁，跟住就見到 Castle Peak Road 啦。跟住你啱啱話點先可以叫 Castle， 跟住我就諗，但係香港嗰個路係直線，跟住我就諗，即係點咧？喺個山上面定咩意思咧？令到我有啲好奇，一定係山上邊。唔知啊，搞到我想 search 翻呢個字係點解咯。但係咧，其實咧喺頭先，對唔住，我好忍住唔講嘢，但係都好多嘢想分享。但係頭先我睇，即係佢因為臨入去呢個城堡之前，有一個女士就簡介啦，雖然我唔係聽得晒所有嘅 story，即係佢好似由16世紀開始，佢不停就換手，好似入邊有好多故事。咁然之後我就一路聽咧，就一路諗如果係喺香港發生咧，就應該咧會有一啲。即時有一啲人咧出嚟演繹嗰啲人物咁樣啦，即係嗰啲叫咩環境劇場咁樣啦，咁我就哇正啊咁樣啦，跟住我就諗其實咧，因為佢好多例如英國或者喺愛丁堡佢好多建築物，佢本身已經承載咗好多故事。
跟住我頭先就會覺得哇，其實就咁攞起手一個，你已經可以係一個創作嘅材料。跟住我就會突然之間好有一種感覺，就係哇，周圍都係故事，即係當你有保存咗佢嘅建築又好，佢嘅歷史又好，佢嘅歷史本身就哇，佢有咁多嘢盛載喺入邊，而真係好睇嗰個國家嘅人，佢覺唔覺得嗰啲嘢係寶？佢仲要啊！你係遊客嘅時候，我分享俾你。係啊，我頭先就有呢個感覺，即係除咗係嗰個入邊佢表演魔術嘅嘢之外，我覺得我中意嘅就係佢哋有呢一種承傳翻一啲故事，佢記錄翻一啲嘢。其實佢其中有啲故事係講啲有錢佬啫嘛。Who cares？ 即係有邊個其實唔，但係佢會咁樣講翻俾你聽。我唔知咧，我有感覺係咧，我有感覺係好似係呢一個 castle 嘅人啦，就係因為想 promote 佢哋呢個 castle 講佢哋嘅故事，所以揾啲魔術師嚟去做一個用佢哋嘅背景去做一個 show 去吸引啲人嚟。我唔知係咪真嘅，但我有啲感覺係咁樣樣。而咁樣我覺得係有趣。我諗都係，因為譬如佢都話有一間房就係佢哋唔知會喺嗰度賭錢定點樣，咁嗰間房嗰位魔術師就係表演翻一啲同可能賭錢會有啲關係攞啤牌嘅一啲 tricks 去做咁樣噶嘛。但係我覺得嗰個女士講唔到咯，即係佢好似 admin 交代咁嗰啲廁所入邊啊，2個鐘頭後就有exhibition 嚟咁樣，跟住聽我就 fade out。其實就係因為佢講得唔好，我先至會聯想係啊。如果講得好啲咧，就應該要有2個演員行出嚟，着埋嗰啲衫，然之後就一路喺度擺。係啊，推開個窗，攞住嗰隻黑色嘅雞。但係有時呢啲 show 咧又流流地嘅喎，其實英國都有㗎，即係有一啲真係palace 嘅 show，即係會但係佢哋即係表演打劍俾你睇咁嗰啲，但係跟住你又覺得你留翻啲想像空間俾我啦，即係又會係咁樣。咁個魔術師有冇？大家覺得個魔術師有冇用到個 site 嚟做佢嘅表演？我覺得唔算有，我覺得冇喎。我覺得呢個冇喎。要攞張台出嚟嘅，喺張台變魔術嘅冇啦。但係最尾嗰個又講話佢唔可以掂呢，好多限制㗎嘛。話唔可以擺嘢啊，唔可以掂啊。因為古蹟啊嘛。我都有少少覺得但係我係其實留意後面啲嘢多過睇魔術嘅，我成個過程係，因為我如果好留心個魔術，咁我嚟呢個城堡嚟做乜嘢啊？我有少少覺得，即係我最初本身嘅想像都以為，因為去之前已經知道係行城堡兼睇表演咁樣啦，咁我以為一定好關事啦，嗰啲表演咯，點知係完全即係佢把口就會講嘅有啲關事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我過分專心，跟住你一表演完我又行出間房，咁我完全唔記得我入嚟係觀賞城堡呢部分咁樣。我有少少調轉，就係我睇咗個 show，跟住我冇乜唔記得咗睇咗成幕。係啊，所以我係咁望周圍啲嘢嘅，有時都。不過我都想講咧，我覺得我係超嚴重 jet lag 嘅，我係即係我直頭有啲想 jet lag 度有少少想講翻第一個問題，即係講翻個文化差異啊！我哋翻返去，我撈到啦，終於。唔係，我真係 jet lag 得好勁，我覺得。馬希頭先係咪要講埋先啊？佢係因為我覺得係時間所限咧，佢始終係一個 fringe 嘅其中一個演出，咁可能 within 1小時內完成。但我見到佢其實佢有個城堡 tour 可以另外 join 嘅，咁所以可能另一 part 嘢咯。所以佢呢個位就佢冇着墨咁多喺個帶大家去睇每間房嘅嗰個位。咁但係可以啊。係啊，同埋佢話有個 costume 唔知10月嘅時候，係啊，有個女士嗰個 admin 嗰個 admin mode 嗰個女士話講 about 呢個，總之係呢個都係關佢 castle 或者一啲保育嘅事，因為我估佢都係俾政府注資咗，或者叫做乜嘢咧？即係個 trust， 即係政府係
幫緊去 maintain 呢個地方，然後再做一啲保育嘅工作，所以都有其實有其他 event 進行緊。佢哋話，即係嗰個女士，佢哋話佢哋 steward 嚟㗎嘛，係即係幫個政府做嘢。我哋嗰個幾組嘅嗰個 escort 其實都係幫緊個城堡去做緊啲推廣。咁所以應該即係你會見到佢冇表演能力，佢講到啦，咳咳其實好合理啊咁樣咯。係咧，我又要講少少嘢。我知道好快俾你，即係頭先咧去咗其中一間房，我哋唔係喺佢入邊睇表演，我哋咧係純粹因為要等下一間房，我哋就入咗去，然後有個女士咧就出嚟介紹少少咁樣啦。咁然後咧，嗰個係一個 dining room 係啦，即係一個餐台食飯嘅地方。然後我就喺入邊咧，就咁望住嗰個地方，我突然之間好多諗翻以前讀書嘅時候睇嗰啲 classic 嘅 play 啊，即係突然之間好多畫面出現啊。跟住我就諗，其實咧你係要親身 being 係過喺呢啲地方，你先至會理解其實係一種乜嘢嘅 culture。以前咧係點做都會覺得怪怪地，唔明嘅。但係你見到人哋啲叉，哇咁多隻嘅，嗰5-6隻叉嘅。佢仲要介紹啊，我哋佢嗰個女士介紹咧話係啊，你見到咁大張台，點解有四張凳咧？就係原來佢最多可以擺12個位嘅。係啊，佢有講過12。係啊，好，我哋交佢講翻我第一個問題。好啊，問得犀利啊！唉，我都要撈下先啊！係啊，真係即係叻得好勁啊！我覺得我係想講咧，我覺得可能又關呢個 jet lag 事啦，又關我啲英文都好差嘅。其實我嚟到呢度最大嘅感受係，我覺得我格格不入。即係我到呢一刻咧，都有少少同 Angie 佢有講啦，好似入咗個夢入邊咁。其實我都覺得係啊，甚至我覺得有種好似未來人翻咗去古代咁啊！我覺得自己即係所有嘢都係有距離嘅，我覺得即係有種格格不入，跟住有 jet lag 啦。跟住我反而成個暫時咧，其實我哋嚟咗2日啫。咁我有個最大嘅感受咧，係其實係喺搭巴士嚟，即係由希斯路機場搭巴士嚟愛丁堡嗰程咧，我即係有段時間個人瞓晒覺啦，咁一個人望住出邊嗰啲風景啦，跟住係好少見到呢啲風景嘅，真係有段時間就係一大片山丘、草原同埋啲羊，咁我真係覺得我係有個我唔知點形容呢個感覺，突然之間我會覺得即係我哋即係特別我係即係有時都戲劇發燒友咁樣啦，即係即係好多時間都喺度諗咩戲劇啊，點樣做一個好演員啊，跟住我突然間想像，即係喺呢條咁漫長嘅路入邊，無端端喺個咁嘅荒野入邊有間屋有個人。即係佢係可能係呢一生都冇睇過舞台劇，都甚至都唔知咩嚟。我想講咩咧？即係我係有種感覺其實我平時咁認真用咩嘅啫？係有種咁嘅感覺，即係有時啊可能會直頭同人有爭執啊，有拗撬啊，為咗呢啲咁好執着咩先係啱啊？做演員啊，但係其實可能喺世界某個角落係完全唔重要呢樣嘢。突然間覺得個世界係有一種我唔知點形容嘅，係褪後咗幾步睇翻，可能係啦。而呢個係個環境帶俾我嘅一個好具體嘅感覺，而唔係可能一個人同我講道理我會得到嘅一個講。我諗就係嗰個空間。我諗其實最大嘅分別嚟到就係多咗好多空間。你會見到係因為呢度好逼，我哋要我哋要逼喺個鏡頭，係啦，逼喺個鏡頭入邊。但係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即係你諗下嗰啲羊，我 send 幅相，因為啱啱又
香港人咯，就算嗰程車嚟都有啲人會問你嘢，跟住我就我 send 張相俾你睇下啦，咁樣影咗出嚟，跟住佢問咦？嗰啲白色一點點嘅咩嚟㗎？羊啊，咁即係佢就好靚啊咁樣即係白色一點點，即係話其實嗰個草地好大，但係嗰啲羊好細粒，即係嗰個我諗係又會 feel 到自己嗰種渺小。你冇諗過一個巴士嘅窗，即係香港都有啦巴士嘅窗，但係呢一個都係巴士嘅窗，但我可以見到咁多嘢，即係個山唔係咁大，嗰啲羊係咁細咁樣咯，即係個比例係可以有咁樣嘅唔同，嗰個腦袋咧其實都未 function 到，有呢一種感覺咯。我會形容係即係香港係冇呢個空間嗰樣嘢係咧，香港你 even 就算係你去到嗰啲郊區即係 even 可能好冇人住嘅，即係你石澳嗰段路咁樣，或者西貢入去嗰段路咁樣先算啦。因為佢嗰個 condense 程度係其實你一邊可能就係海，一邊可能就係好斜嘅山坡、石坡咁樣嗰啲咩護土牆嗰種。咁但係我哋一路搭車嚟嘅狀況就係你會見到一大片草原或者一大片綠色嘅嘢，而有啲可能係我唔知，可能係畫咗，可能佢哋真係養羊嘅，我唔知啦，可能真係種嘢嘅之類。但係有啲應該唔係啲嘅，有啲係純粹只不過可能係咁啱有座山喺度，然後你係可以見到晒成座山，你見到啲樹性。但係我嗰刻嘅諗法就係佢哋當有呢個城市有呢個空間或者呢個土地上咧國家有呢個空間嘅時候，佢哋好似可以容許呢個空間冇乜用途。即係香港你冇辦法噶嘛，你一定係即係啲樓你市區啲樓30-40層係基本，但係呢度你唔會未見到多過10層嘅樓咁滯，跟住然後可能喺 city 同 city 中間就會有好大片呢啲咁樣嘅空間，你就可以唔知我真係可能揸車經過嘅時候有片草原望啊咁樣咯。係，同埋咧，我想回應啱啱講搭車嚟嗰一段路啊，因為咧，因為其實我嗰陣時望住嗰啲咁嘅屋啦，嗰啲可能隔咗幾公里先有一間屋咧，我嗰陣時係即刻諗起 Chekhov 劇本㗎，因為嗰陣時 Year 2嗰陣時讀書咧，講起話以前嗰啲人咧，佢哋乜娛樂都冇㗎嘛，跟住之後咧就淨係得啲人，得啲屋同埋草地同埋天空同埋嗰啲動物，即係例如雀仔啊嗰啲啦。跟住之後咧，佢哋嗰啲人咧就係會思考好多人生啊。跟住咧，我嗰陣時就喺度諗，佢哋嘅生活好靜啊，好靜啊！我唔知佢哋有冇電視添，我直情喺度想像，真係唔係即係唔係話 Chekhov 應該唔係 Chekhov， 我係講而家，即係係啊嗰屋仔入面，即係我喺度思考緊嗰種靜嗰種思考，因為我即刻諗翻起講香港人，我哋好嘈噶嘛，我哋反而會驚嗰種靜噶嘛。但係與此同時，其實佢哋就係生活喺嗰種靜度。因為我嚟到呢度有一個發現就係條街咧 ，even 條街好多人，其實佢哋都冇香港條街咁嘈噶。我覺得最嘈咧係我哋咯，即係我哋3個出，我哋好靜嘅其實喺個超市度咧，我覺得好嘈啊！我自己。牛修回應你呢個即係呢個靜或者嗰個諗嘢嗰樣嘢，因為咧我自己而家咧，即係我搬咗去香港啦，喺西貢度住啦。咁我嗰個位咧係介乎於，即係我好容易可以搭車好快 access 到一個好城市嘅地方啦，即係香港嘅節奏啦。但係咧，我與此同時又係出到去冇任何店鋪，跟住就係人哋行山嘅起點嘅嗰啲位置。咁所以咧，然後我屋企，因為我都係一個好怕嘈嘅人，我亦都特登選擇咗唔要電視嘅我屋企，我係好 enjoy 呢種靜嘅。咁咧，但係我發現咧，即係我自己反而係我都 balance 緊，究竟我咩時候想要多啲人氣，咩時候我係
我話我要入翻嗰啲樹林入邊啊，唔得啦咁樣咯，因為即係喺呢度啦，嚟到呢度，我見到周圍啲人，其實佢哋都好城市嘅感覺㗎，即係喺愛丁堡嘅話，咁我有時咧，即係又愛又恨咁樣，係有時咧又會覺得即係你睇住啲人點樣即係對待個環境啊，或者你睇住啲人嗰個自己嗰個狀態咧，有時會覺得有啲地方係未必喜歡，但有時又會覺得有啲嘢係因為有某一啲咁樣嘅 quality 咧，先至可以 happen 到出嚟咯。即係有啲我都好 enjoy 嘅嘢，係可能都因為某啲城市或者呢種人與人之間有種合作，先可以組成到一啲嘢。咁所以我都即係有少少似，譬如嚟翻即係我哋 join 翻之前，我哋幾個月排戲咁樣，我突然間接觸翻勁多人啦，不斷喺度揾翻究竟我咩時候想同人多啲接觸，咩時候我想翻落嚟自己度，係不斷喺度揾咯。跟住我就發覺，其實我又唔係真係完全100% 靜咯，即係我都有，我直情係有思考過咧，我係咪要選擇一個生活就係頭先15講嗰啲人咧，就係喺屋企咧，即係就係嗰啲屋入邊嗰啲人啦。我係有直情有考慮過係咪要選擇咁嘅生活，我係諗晒，我係參考晒人哋嗰啲點樣咩嗰啲台灣啊，咪好中意搬去鄉郊地方，我係睇晒咁點樣自己親手搭屋，點樣我變咗睇勁多嗰啲片啦。但係我發覺我其實我可能我心底其實我未必係咯，係。但係呢個發現係你覺得你係嚟咗愛丁堡呢度先啦，定係開始排戲嗰排你就突然間？我一路其實 question 嚟嘅，之前係我未知，但係咧我越嚟越覺得我係可能我兩樣都需要，但係我自己 take time 決定幾時咯。呢個都真係似我哋個 show 入面，即係幾樣唔同嘅狀態嘅香港嗰個環境都可能喺入面有啲感受。同埋我今日有個感覺咧，就係、不過都唔肯定嘅，因為嚟第二日啦。即係我覺得點解啲時間過得咁快嘅？我嘅意思係，即係可能我去到今日我要即係即係出咗去做咗今日要做嘅活動啦，跟住翻嚟啦，跟住我一望時間夜晚8點咯已經，我就覺得哇！我喺香港可能出去8個鐘，我可以做100樣嘢。但我依家喺呢度8個鐘，我可能做咗2樣嘢，即係不知不覺唔知乜啲時間係我唔知係今日係咁定係點，但係有種，亦都係有我講嗰種格格不入，係有種好唔協調。我覺得個人嚟到呢度，點解我8個鐘只係做咗2樣嘢，只係出咗嚟睇個成本同埋食咗餐飯就翻屋企。但係咯，總之喺香港8個鐘我可以做100樣嘢。我調翻轉喎，我成日覺得我喺香港只係做一樣嘢，就係做嘢。我反而我係每一次去歐洲，我先至覺得我做咗好多嘢，每一日。我今朝覺得自己做咗勁多嘢，跟住覺得哇，每一刻都喺度諗。我哋點解住喺香港？我可以行咗1個鐘、個幾鐘喎，即係7點起身，我煮緊早餐，跟住佢又嚟喎，跟住一齊喂，不如出去啦，行一陣啦，跟住就 keep 住行咗，我哋差唔多2個鐘，翻到嚟2個鐘咯。但係就係會有啲地方坐下草地啊，望下，喂呢度又可以一路行一路傾偈啊，好奢侈噶嘛！你真係喺香港就係要預備今日嘅工作噶嘛，但係呢度就係仲可以行2次超市，我覺得係冇可能啊！喺香港，你只會用最快時間離開嘅啫。係，我都想講咧，嗰個時間咧係有令我覺得自己有活力咗噶，同埋我覺得嗰個時間係因為佢最特別嗰樣嘢，佢嘅日照時間好長。佢9點先落山咧，就係會令我個太陽未落山，我就係繼續充滿活力咁樣去唔同嘅地方，食完飯慢慢行翻去咯，都未落山。同埋咧講得一樣就係，只要一落咗山，食完飯就真係瞓覺咯，撳唔到電話噶啦，就係因為日照嗰啲時間我已經放晒我自己啲電啦，跟住夜晚就係好好瞓覺，約7點鐘起身，可以再繼續有充滿精力咁樣去做一啲嘢。但係得意嘅地方係夏天就係咁做喎，
冬天佢4點鐘就冇太陽噶啦。3、4，所以我而家有少少明咧，點解啲歐洲人咁中意過聖誕？即係除咗 family gathering，我諗係咪因為佢冬天實在太漫長，要揾啲 festival 喺度振奮一下？其實係㗎啦，係啊，同埋真係好大影響就係喺香港，因為太長時間，我哋成日落雨啊、雷雨啊，冇太陽。但係呢邊佢都唔係叫大太陽啊，即係陰陰地有時會有陽光，你已經覺得哇活力充沛好多，休息得好㗎，唔得，好耐冇試過一聲瞓。同埋呢個即刻令我諗到呢度翻工嘅時間嘅短啊！即係咧，我嗰日咧喺度行啦，即係啱啱到埗啦，即刻衝出去買嘢啦，因為知道佢收7點啊嘛。跟住咧收完7點之後咧，我都喺度心諗，咁呢間收7點唔緊要啦，行下其他嘢啦。點知其他嘢都閂晒喎。跟住之後我嗰一下咧望住個天都仲未暗，跟住我就喺度心諗，真係唔公平啊！真係唔公平啊！點解我喺香港做嘢我要做到9點10點鐘之後我先收工，我翻到屋企已經冇得煮個飯食，但係佢哋收工之後仲可以去超市慢慢地買啲嘢食，翻屋企煮個飯食，跟住我就好羨慕啊！有一種咁樣嘅感覺。但我仲未慣咁樣嘅生活咯，即係超爽。咁你都係嚟咗2日先，唔係睇都係，但係㗎，好似有種喺香港同呢度嘅生活好唔同，即係嗰種生活一日做10幾樣嘢，但係呢度執一日我行路啊，行成粒鐘啊，大佬，係有少少未平衡到啊！而家我諗天氣都有啲幫助嘅，畢竟而家我哋今日係10零到20度咁樣，咁但係喺香港呢啲時間一係就係早幾日嘅一日打2次黑雨啦，一係就係應該係30幾度暴曬緊啦。咁我諗我哋30幾度暴曬緊，好難喺呢度行半個鐘出去市中心嘅，係。咁所以我覺得天氣都好，同埋香港都好太方便啦！香港真係一種方便到程度，哇！行幾步就到啦，有嘢即係可以做到。好多數 keep 住你行一條大街就 keep 住有鋪頭，keep 住有鋪頭。但係呢度係要行幾條街先。係啦，你真係行到 Prince Street 咁樣先至叫做成街都係鋪頭。正正就係回應咗我哋咁一開始個主題啦，就係嗰種文化差異咯。譬如嗰啲工作節奏都係，我哋今日去整巴士證咁樣，2條隊係可以嗰個差異係第一個人去整，到另一條隊第4個人整完啦，第1個人都仲未整完嘅，咁所以你會見到真係都會有差異。佢哋可能嗰香港人好講效率，快啲，但係佢哋check 清楚先，係呢個啊可，你係2個禮拜咁，即係佢慢慢同你 check，咁你呢啲咪會見到真係就係個文化差異咯。但係舒服，即係你見到佢舒服咯，我哋自己好猛嘅時候，佢好悠閒咁樣，就係文化差異。咁就老㗎啦。係咁就到哇！一世啊！哇！拜，跟住佢就到老，就係咁啦。佢從來都唔會試過快啲咧，講真佢唔。但係個環境就係，即係佢都冇經歷過香港嗰種咁急嘅節奏啊嘛，佢冇需要啊嘛，係咯。你聽日去拎張傳單俾佢，叫佢拎起。同埋咧，因為呢度要行，成日都要行路啊嘛，即係唔會成日，我唔會成日搭車，好貴啊嘛，20蚊一次。但係一行得多路咧，就會好多時候都會，有咩做咧？即係會問好多自己問題嘅，即係就算啱啱同 Pinky 同阿奶行街都有咩做嘅定價？咦，好似突然間問啲好哲理嘅問題嘅，即係話咦，我喺邊度嚟㗎？個意思係想揾嘢做定係想揾嘢做啊？即係但係其實冇嘢做噶嘛，你都係行啫嘛，即係會突然間會想問啲有種 moment 會同自己傾偈咯，突然之間。佢唱咗嗰個旅行的意義啊，係我冇喎，就係喺度周圍睇，呢度好靚啊，呢度好靚啊，哇！呢度好舒服啊，邊個有嘢食？仔啊！我冇啊，冇乜喺度揾嘢食，呢度嘢食太貴啦。你可唔可以分享尋日你喺個巴士度睇到個特樓喺度喐啊？因為琴日啦，係搭巴士啦，跟住咁啱經過一啲屋企，即係2、3層高嘅，好近嘅。跟住咧，架車停低咗喺度啦。跟住咧 ，Pinky 就望住個窗咁就，哇！間屋喺度喐啊間屋。跟住話，跟住我就話，其實唔係夠人喐咋。跟住就，我後尾都意識到嘅，但係嗰下因為已經搭咗好耐車，
跟住又瞓得唔係幾夠，我以為我自己出現咗幻覺啊！同埋咧有一樣嘢好得意㗎，都其實真係點解啫？點解呢度啲屋咁多煙通咧？我哋記住呢個問題先。第3集你揾翻個答案俾我哋啦。係你而家估一個先。係啊，好想知啊。你覺得咧？但係佢個煙通好細個聖誕老人行入。咩啊？聖誕老人佢煙通好細，聖誕老人爬唔到入去咯。我第一個見到咧係咁大個，跟住我就話啊，唔怪得聖誕老人係煙通牌。我見到嗰啲係細細個咁細個，跟住一間屋有5、6、7條，跟住我心啊，唔係因為可能間房有暖氣咧，即係我都有諗過係唔係？咁你可以上網查。但係我覺得呢個唔有趣咯，我覺得點解咁多羊先有趣咯？咁多羊好有趣，啲羊因為我見到嗰啲羊全部剃晒毛，我覺得係工業鏈嚟㗎。我 Google 咗啦，原來咧我喺 Google 度 search why there are so many sheep in， 然後咧 Google 咧就出咗 Scotland， 咁我就撳落去啦，跟住佢就話咧係因為Scotland 嘅地理環境咧，因為好多斜坡，然後我都諗我哋一路搭車過嚟又真係好多全部都係咁，咁所以就唔可以種農業，即係唔可以種樹啊種植物，咁所以就會養羊，跟住同埋嗰種 climate 咧就好適合啲羊去食草，咁所以養咗好多羊。啊，怪有個數字㗎。係咯。係有31.8個 million， 即係中文係幾多啊？3800萬隻羊，多過香港人咧。等下先，等啲31.8 million 啊，香港一粒3180，佢多過香港人應該值。係啊，多過好多。係咯，咪話幾大啊？人哋呢個城市咁樣，香港呢個城市咁樣。Thompson 有冇嘢想分享？係咯，咗好耐。乜樣啊？記唔記到啊？對唔住啊，但我想講啊，啱啱一路聽你哋講咧，我最大2隻字喺我個腦度係選擇啊。即係喺香港咧，你會覺得你可以做到好多嘢，我覺得係因為你都冇得揀，你要做嘢都要就要點，但係呢一度咧你可以有好多選擇。佢哋揸下巴士咧，真係可以罷駛啊！我今日唔開心或者我覺得人工唔夠，我就罷駛，我就唔揸。喺呢度好似有呢個空間可以俾你去做呢啲選擇。咁 Thompson 有冇空間？有冇呢個選擇佢唔開？佢選擇咗啦。你講啊！呢個真係勁。好正。佢咁衰得滯。有冇啲咩文化差異？文化差異，嗰度好似嘅愛康年有我覺得呢度唔知啊，室內嘅環境會好局促咯。而家冇開窗喎。係，我哋而家冇開窗。係，咁你講嗰個啊，你講。跟住外表好大方。好，多謝晒。咁今集嘅 podcast 就差唔多啦。好啊，我哋可以記住頭先嗰啲文化差異啲。我哋嚟咗2日已經咁多啦嘛，我哋可能最尾嗰集又可以再講。同埋有人喺第3集答問題，講翻點解咁多煙通，係啦。好啦，咁今集就咁先啦。好啊，好，拜拜。拜拜。